苦救難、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大家對觀音娘娘都唔會陌生。見到觀音娘娘手持嘅寶瓶甘露水，其實係佢嘅法器，可以令到我哋身心安寧，有一個平安健康嘅一個加持。所以我哋同師傅喺法壇度就出咗呢一個茉莉花純露觀音娘娘甘露水。大家有冇試過自己一個去旅行或者公幹嘅時候，酒店房或者去到一啲地方，你會覺得個氣場麻麻地，冇乜安全感，驚驚青青，你就可以攞佢出嚟幫到你㗎。咁樣噴一噴個環境，或者喺自己嘅床頭、身體上噴一噴，將一啲唔好嘅氣場驅趕走佢，而且即時有一個安定嘅感覺。唔單止可以安神，亦都令到我安全感翻晒嚟，可以幫我哋保平安，增加我哋嘅健康氣場。Goology 呢一支觀世音菩薩甘露水，佢用咗5月到10月嘅茉莉花，開花頭3日，人手採摘，喺3日之內用一個蒸餾法將佢提煉成純露，所以氣味非常之芳香。唔單止有我哋觀音娘娘嘅慈悲為懷同埋洗調心靈，令我哋心境平靜，仲可以帶嚟平安同埋健康。